Hello，歡迎大家收睇收聽輕鬆 Double Up。咁第二節呢，我想講成龍。咁啊，因為之前01嗰段訪問啊，火星呢，其實我都諗咗2日啊，點樣去講成龍評論呢個人呢？因為好少可呢啲級數嘅明星又好，大人物都好啦，即係未蓋棺就可以定論。即係如果我哋由家庭、愛情、友情、事業呢4個角度去睇，呢次火星帶出嗰個對點樣評價成龍呢個人呢，我睇到一個有趣嘅地方。你認為佢呢一個人點睇兄弟情呢？即係成龍啊！我知道你唔好笑我住，我相信而家聽緊節目嘅人都會笑我傻嘅，但係我依然都係要問呢一條問題，即係請容許唔好轉台住嗱，即係你點睇關於成龍點樣睇兄弟情呢件事呢？冇嚇，講多句都冇，咪就係冇咯，全部都佢當呢啲人全部都係傻仔，任佢踐踏。嗱，我想點解我咁樣問？你係認為佢對火星冇兄弟情啊嘛？佢對任何人都冇兄弟情。係，而我想提出一條問題就係，我睇完呢個評論啊，即係相信入得嚟篤得呢一條片嘅，你都有睇過相關01嗰條訪問阿火星哥嗰條片嘅。我睇到一個情況係乜嘢呢？當問到火星即係點解會入咗成家班幫佢手嘅時候，火星係有講，其實佢原先係袁家班，係跟阿大哥嘅，跟阿洪金寶。嗱，呢個就大哥啦嚇。但係因為成龍就唔知乜嘢原因啦，總之就係睇得起阿火星啊嘛。咁係咪火星有本事啊？呢個人即係佢可以代替阿成龍做危險動作，固然之成龍就係睇得起呢一位武師啦，啱唔啱啊？佢唔係睇得起佢，佢睇中咗佢嘅實力，佢擺明嗰陣時就已經想係困佢揾佢着數㗎啦。係啊，但係我想講嘅就係，既然佢同洪金寶又話同門師兄弟，啱唔啱啊？大家由細玩到大，你點可以叫你大師兄旗下其中一個有能之士呢？你明唔明我想講啲咩？我唔係話佢對火星冇兄弟情啊，佢當火星係伙計火星喺好早嘅時候就終於明白，原來我當你兄弟，你當我契弟。喺呢段訪問裏邊咧，火星就話心淡啊嘛，話同阿成龍，原來我做到武術指導，同你啱啱新請翻嚟嘅伙計都係收嗰份嘅酬金。就原來喺你眼中，我都只不過係一個付出努力嘅人士唔係你特別欣賞我嘅。但係我想講關於兄弟情嗰件事，就係點解你叫你大師兄嘅幫到手嘅人咯？呢一樣嘢其實係我覺得幾犯兄弟之間嘅大忌嘅。即係如果我係成龍，我點會叫洪金寶啲人啫？呢個係好過分㗎。係成龍就會做呢啲事㗎啦。我唔係而係我估唔到佢咁過分。即係譬如咁講啊，佢對好多，你等陣先，佢叫呢一個火星嗰陣時，佢都唔係10歲8歲嘅僆仔嚟㗎啦。呢個成龍其實已經對洪金寶做過好多次類似嘅事㗎啦，我估。嗱，呢個亦都係一個合理推論啦。但係既然係洪金寶嘅人，如果你要叫你都唔係同火星講啦，你應該師兄弟大家坐埋，可唔可以俾你旗下一個幫得手嘅人過嚟幫幫我啊？我真係好欣賞佢諸如此類。佢唔係喎，佢係同火星傾，就叫火星過去跟佢揾食喎。嗱，作為火星，即係佢覺得邊位睇起佢，佢就去埋邊個堆啦，跟邊個大佬啦。我認為都係一件合理嘅事嚟嘅，因為佢喺跟洪金寶做嘢嘅時候，如果過檔過咗去跟成龍，得到嘅地位同重視唔同。作為當時嘅佢年輕人佢會諗住過檔唔出奇，同埋喺佢眼中佢會覺得大哥同埋阿成龍佢哋師兄弟一樣啫，即係可能佢年輕嘅時候唔會諗咁多關於我跟洪金寶就係洪金寶嘅人，佢未必會諗咁多。但係作為成龍嘅你冇可能叫你師兄嘅
嘅幫得手嘅人噶嘛。呢樣嘢係睇完呢條訪問之後，我突然間哇，佢呢個人咁嘅，即係成龍後生嘅時候你都紅咗噶咯喎，你已經係嘉禾即係旗下一個猛將啦，係咪啊？你已經係即係雖然當年佢仲未衝出國際，但係佢已經想嘗試啊打入去外語片市場，即係當其時應該都屬於係快餐車呢一套電影嗰段時間嘅期間嚟㗎，個時間節點。但係我呢一樣嘢真係睇火星呢一條片令我最深刻印象，就係火星講係成龍叫佢過去成家班嘅。唔知係咪我自己多心啦？佢講呢幾句説話嘅時候，我隱約地覺得有啲無奈嘅，即係佢嗰下當年嗰個選擇，究竟佢有冇後悔呢？但係個記者又冇再追問落去。即係如果記者真係嗰一刻再追問翻火星，如果堅持係留喺洪家班嘅話，佢會唔會即係成個人生軌跡都唔一樣呢？記者應該睇樣已經知答案，我估。但係你訪問佢，真係難得咁訪問佢啊！你即係個記者應該再去挖深啲啊嘛。但係可能亦都關乎嗰個經驗問題啦。但係我認為呢一條片咧喺01嗰個反應實在太好啦。其實係要再組織一啲問題咧，斬多幾兩，再訪問多一次火星嘅，即係睇翻呢一次呢一條片喺01下低嘅留言啦。或者佢哋編輯裏邊記者編輯大家開個會，喂，即係仲有啲乜嘢問題可以深入再話少少，係要斬多4兩做多個下集㗎。譬如可以從火星嗰個角度去睇翻成龍係點樣對我哋認為嘅兄弟即係講翻譬如元華元彪盧偉光盧偉光佢都唔當係兄弟嗱，盧偉光都係當佢係火星嗰個 level 嘅啫。成龍當嗰啲叫做僆夥計，就唔係佢喺學戲嗰陣時學北派嗰陣時由細玩到大嗰班嗰班就真係兄弟嚟噶嘛。我係睇呢條片嗰下覺得哇，呢個人又多一個角度去講，原來係咁樣對兄弟嘅，叫自己兄弟嗰啲得力助手，邊有咁過分㗎？邊有咁老土㗎？做人做到真係好契弟喎！呢個係主觀評論嚟㗎，就唔係客觀描述事實。咁跟住因為火星同成龍嗰個工作關係咧，唔係血汗錢咁簡單咯。喂，頂你個肺真係賣命錢嚟㗎喎，嗰啲啱唔啱啊？即係個傷跟一世㗎嘛。即係唔係話你貼塊膠布好嘅喎，有啲嘢即係翻風落雨就 recall 翻你啲記憶呢個傷患就係邊套戲嘅，嗰個傷患就係邊套戲嘅，你得翻嚟嘅係咩啊？1萬幾千係咪先？你聽翻火星講出邊做武術指導講緊50-60萬一套戲，我跟你成龍大哥10萬，即係以火星嗰個情況好尷尬啊！呢個以下係我估嘅，冇人敢請佢，呢度就最慘，啱唔啱啊？點解出邊行緊50-60萬個個都知道火星無論係做替身，無論係佢度招嗰個武術指導嗰個功夫，就梗係掂啦，唔掂成龍就唔會揾你做啦。問題係邊個夠膽得罪成龍，揾成龍嘅夥計叫佢過嚟做我嘅武術指導你邊個會得罪成龍啱唔啱佢邊有得走火星冇得走㗎，佢走咗出去行咗出去咧，我估冇電影公司即係就算當其時香港咁多武術電影係唔會有人揾佢做武術指導嘅，做唔到嘅。呢一行冇人會得罪成龍嘅。所以喺訪問裏邊佢話曾經有位前輩就叫佢不如入無線啦。咁呢位前輩咧，佢就話已經係無線嘅武術指導主任嚟㗎啦。咁火星就話完埋手頭上嗰套戲先啦，因為仲有啲手尾要跟。點知就係醉拳嗰套戲咧就傷咗3年。佢話呢套戲劉師傅同成龍都係抹面嘅，都係
都唔係一個好嘅收場嚟嘅，大家即係唔係？sorry，我唔係咁講，唔係一個好嘅結尾咯。咁啊，當時娛樂版咧都講得好清楚㗎啦，都即係阿劉師傅又點會講真一代宗師喺拳腳功夫方面點會睇得起你成龍啊？成龍嗰啲叫做動作演員，成龍就唔係真功夫嚟嘅，真功夫嗰個就梗係阿劉家良啦。呢個就不容置疑㗎啦，已經係咁啊。講遠咗少少啦，咁跟住我係想講另外一個 point 嘅。頭先就係講到關於火星所賺嗰個人工啊，係血汗錢，係賣命錢呢個問題，我就回憶翻當年啊，阿成龍個仔房祖名啊，啱啱翻嚟香港就涉足娛樂圈，咪想做歌星嘅。當其時係人都知㗎啦，但係嗰陣時個個都判佢話即係你嗰個五官就真係爭啲喎。咁都唔理啦，即係以成龍嗰個名氣係咪先實有機會㗎？咁當其時我記得都廿幾年前啦，我都唔知係咪廿幾年前咯。玩下手唔止啊，因為嗰陣時又冇 Google， 又冇 Facebook， 又冇 YouTube 嗰個年代嚟㗎嘛，即係仲係翻版盛行嗰個年代啊。玩下手應該千禧年都未到，佢就接受博咪訪問，就講到話最近咧就搞咗個錄音室band 房咁樣，咁就話細細地啦，投資咗100萬落去，咁即係當其時啲記者都覺得話咗出嚟啦，細細地100萬，咁當其時我都有同你講呢一單嘢嘅，即刻即係大家都有印象。喂，呢啲錢啊，即係其實就係成龍你下低跟你出生入死嗰班人幫你咁樣墊翻嚟嘅，即係墊高你嘅，墊起你賺翻嚟嘅。無論後尾嘅盧偉光又好，即係我諗數成龍咧刻薄都唔係第一個啦，火星。但係呢一單新聞，我嗰個印象就係好深刻，就係你啲錢咧就係俾你個仔咧咁樣去使嘅嚇，即係掉翻轉頭，大家都知啦。佢同阿吳以利嗰件事，你都可以明白佢呢一個人係幾咁反面唔認人咯。咁喺呢一條片裏邊咧，阿火星唔知係咪近排唔知佢係咪生活唔如意啦咁樣，定還是佢謙虛啦？佢喺訪問嘅末段就同佢話隔空啦，應該咁樣形容啦，隔空同阿成龍大哥講即係而家唔係咁好環境細佬我可唔可以手鬆啲射翻住咁樣，即係其實等於係叫做我又唔敢講話追討嘅，即係好老土嗰句，冇功勞都有苦勞。一間正常運作嘅公司，當有資歷深嘅員工離開，都會有啲長期服務金諸如此類嘅嘢啦。即係如果你成龍即係仲顧住自己塊面嘅，都唔好話你心地好嗰啲嘢，你都着量計翻條數，俾翻火星，佢應得噶嘛呢一份。阿火星係咪有啲特別㗎？即係佢嘅御用替身嚟啊？係啊，好多人都知㗎呢一樣嘢，其實成個娛樂圈都知㗎。咁呢一節就係一個少少嘅分享。睇完呢一段01嘅訪問，咁都有啲扯火嘅。睇完之後，哇！呢條友真係過分啊！啱啱早嗰排先至龍爪手喺嗰個晚宴定係一個文藝晚會都唔知啦。即係只要出現親佢嘅名字嘅咧，通常都係啲老土嘢、負面嘢嚟嘅。咁呢一節就同大家傾到嚟呢一度，下一節我哋再講其他話題。拜拜。